朝做 gym 嘅朋友，佢話要同我玩個 challenge 喎。佢話喺 TikTok 度睇到呢個 challenge，要同我一齊做挑戰下喎。泰國人真係好可愛。Yes. Oh, pass it. Yes, pass it. 佢好搞笑咯，一路做一路話我就嚟唔得啦，我就嚟唔得啦。最後都係頂得住嘅，因為1分鐘啫，唔係好多。今日總共上咗3堂，先係跳 Zumba， 跟住就係 functional training， 再做埋 body jam， 跟住有個 gym 友，佢就嬲我哋打羽毛球啊，咁呢條友就去應酬下佢啦。今晚有朋友來自遠方，又嚟到呢個 Pepper International Buffet 食日本嘅自助餐。哇！呢個扮醒嘅海邊幾靚。咦？我爸媽去咗邊？哦，借你同佢哋去影相。呢個海邊幾靚。哇！依家等緊我朋友嚟啊。依家差唔多係日落時分啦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啲海風吹埋嚟，好正。佢哋喺度影相啊。等埋我朋友就可以一齊入去食自助餐啦。見到松鼠狗，梗係即刻要影翻張相先啦！好掛住Tango Cha Cha。首先梗係嚟呢個生蠔先啦。高蝦，大蝦，正。4個哈佬先。呢個暑期工到依家認識嘅朋友，斯文，仲有 Auntie， 多謝晒你哋過嚟芭提雅探我哋。呢個影咗啦，唔想影你啊，樣衰。牛肉梗係俾老豆。影下個魚生先。好啊。俾你影啊。係咯，我要影得咁辛苦。鰻魚，呢個冬陰功湯啊，係咪湯嚟㗎？唔知喎。係啊。火糯米飯，哇！又三文魚，哇！仲有呢個燒排骨。食多啲啊！甜品好味嘅，裡面有馬蹄，我最中意。碌葱。係多謝晒思敏同埋阿成過嚟探我哋啊！